成日話大肚懷孕唔好周圍走啊，操身大細。咁究竟懷孕期間應唔應該運動嘅咧？對胎兒、對孕婦嘅影響又係點樣嘅咧？今日非常之高興請到林君醫生，佢唔單止一個婦產科專科醫生，亦係一個健身教練，更加係一個媽媽。由佢嚟講下懷孕同埋運動嘅迷思係最好不過噶啦。多謝你，林醫生。係係 ，hello。喂，我好想問一下咧，孕婦應唔應該做運動嘅咧？一般嚟講咧，其實我哋都覺得，如果一個健康嘅孕婦咧，做運動真係有好多幫助嘅。做了運動之後又可以幫助控制體重，等懷孕期間沒有充那麼多，做了太多就容易有妊娠糖尿，你做了運動就少一點這個問題。又去回這個問題了，尤其是開頭的三個月胎未穩，行都不要行那麼快，坐下要小心點，不要蹬親，又是不是真的呢？其實呢當然就不是真的了，很多研究都研究了，早期懷孕呢其實真的很不幸，小差的機率都挺高的，即係 up to 大概五分之一，而大部分咧研究出嚟的原因其實是胎兒自己喺發育過程中出現問題，就不是話因為媽媽做了啲咩嘢，即係話就算你瞓喺度，如果佢發育過程真的出現咗問題的話你都是幫佢唔到嘅。咁呢個發育過程出現問題咧，係原因咧係因為由一粒細胞要長成一個眼耳口鼻啊手手腳腳出嚟一個很複雜的過程，咁佢複雜過程咁有機會出錯咯。咁一個孕婦啦嘛，聽完呢一個信息，咁啊去運動噶咯，有冇啲咩運動係覺得係適宜佢哋去做嘅咧？哦，其實咧，首先咧，做幾多運動啊，做唔做運動之前咧，就首先要諗咧，有兩樣嘢嘅，一咧就最好咧揾醫生睇一睇啦，睇下你會唔會一個高風險懷孕咧，你有冇原因？其實你真係唔適合做運動啦。另外咧，就要睇下你本身自己玩。前你有冇做運動㗎？會唔會你其實平時都唔喐㗎咁樣咯？如果你平時有做開嘅，咁懷孕期間繼續做咧，其實都好適合嘅。冇嘅話咧，就可能做啲好輕量嘅，行下啊，總之每日都喐下啦，咁已經足夠。嗱，啱啱你提過咧，有啲高風險懷孕嘅情況係唔適宜運動㗎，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咁咧就包括咧，如果媽媽咧未懷孕之前咧，都已經有心臟病啊、肺病啊，或者特別有啲高血壓嘅病啊，嗰啲都唔係太適宜做噶啦。咁一定要醫生評估咗，咁你嘅程度係咪可以做輕量嘅運動咁樣咯？跟住另外咧，就或者媽媽本身咧以前咧有一啲歷史啦，例如有幾次嘅慣性流產啦，或者上一胎咧都已經係有早產嘅一個記錄噶啦。咁呢啲咧都係要特別小心添。咁啊，時間一轉，咁啊去到生咗 BB 啦喎。產後啲女士就好想快啲即係收翻身，做翻以前嘅體質體型。咁啊，喺運動方面有啲咩嘢嘅建議咧？產後咧，咁首先幾時可以運動咧，就真係好睇佢係點樣生啦。譬如你開刀生嘅，咁你腹肌咧真係有個刀口噶嘛，咁唔可以太早咧做一啲腹肌嘅運動啦。順產嘅話，咁當然就可以早少少啦。咁一般嚟講，仲有一樣運動咧，我哋真係好建議產後媽媽咧，其實係可以即刻做嘅，嗰個咧就盆底肌嘅鍛鍊運動啦。盆底肌咧就係預防將來咧子宮下垂啦，預防將來咧漏尿嘅。呢一刻你可能覺得冇嘢，但係當你五六十歲你先發現有呢啲問題，就真係已經嚟唔切噶啦。有冇一啲個案啦，係關於懷孕同埋運動嘅，你覺得好特別，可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咁咧就我諗喺中國人社會咧，一般都係成日覺得啊大肚喎，咁即係都係唔好做咁劇烈嘅運動啦。咁我以前咧喺健身中心做嘅時候咧，已經見過好幾個咧教練喎，佢哋喺懷孕期間咧一路去到差唔多生咧，其實一路都喺度教緊我。哇！踢腳啊、跳啊，或者攞住啲啞鈴啊，係咁喺度舉嚟舉去啊，其實真係冇嘢嘅喎。咁最緊要咧，我諗都係懷孕期間咧，你做運動要自己留意自己有冇唔舒服啊，唔好夾硬嚟，做適當嘅運動。如果有唔舒服嘅話，即刻停低已經 OK 嘅。嗱，咁喺做運動嘅時候啦，有冇啲乜嘢嘅症狀，孕婦係需要注意要停止做運動嘅？其實咧，首先喺每一日你諗住去做運動之前咧，都睇一睇你嗰日有冇唔舒服先。即係譬如你琴晚瞓得唔好，咁唔好揀你啦。你嗰日已經有少少頭暈，喺屋企休息一日啦，唔爭咗一日半日啊嘛。咁到真係做運動啦，咁期間你自己留意，睇下個肚有冇咩唔舒服喎。嚟簡單少少，流血，你一望到有兩滴血都要停噶啦。或者你覺得咦個肚真係有啲扯住喎，今日做下唔舒服喎，咁嗰啲都要停咯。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都係話總之你覺得有唔舒服，你都應該停嘅。例如有啲氣喘啊，嗰啲都係一啲症狀咯。咁我哋今次咧就非常之多謝林醫生啦，俾我哋好多資訊關於懷孕同埋運動嘅關係嘅。咁啊，令到我哋咧懷孕期間嘅孕婦咧可以放心咁做運動。多謝你林醫生嘅來臨，多謝你。Thank you.